大家好啊！今日就嚟到10月10號，就係星期五嚟嘅。就今日就可以講下就係美股啦。就美股方面嘅話呢，就係高開23,045點啦。全日呢就係上落徘徊嘅，最後收市就係報23,024點，跌18點啊。總成交就係報3477億嘅。就見到指數方面嘅話呢，今日美股都冇乜特別啦，就腳喺呢啲區間位上落嘅。你見到呢幾日都係咁講咧，其實港股同美股咧應該都係行上落 range 啦，而我自己就覺得其實都係炒翻啲個股嘅。短炒方面嘅話，短期都係繼續留意住就係 Intel 啦。Intel 方面你見到呢排咧都係繼續講呢隻，始終咧其實佢都係比較強勢嘅。而我自己就覺得 Intel 方面啦，其實佢嚟緊佢上去40蚊啊，甚至係上去50蚊機會咧都係比較大嘅。所以就我自己方面嘅話咧，都係繼續部署住隻 Intel 嘅，而我自己都係繼續睇好隻 Intel 嘅。而係咯，就如果大家之前28蚊、29蚊有聽我買貨嘅話咧，其實應該係繼續 keep 住嘅。而我自己就覺得唔使咁快食糊嘅，甚至如果大家係如果嚟緊呢幾日，甚至係回翻去即係呢啲低位啊，即係咧琴晚嗰啲低位嘅話咧，其實咧係可以考慮咧加翻少少倉位嘅。而我自己都係繼續睇好隻 Intel 嘅。除咗隻 Intel 之外嘅話咧，我中長線倉位都係繼續持有住就係隻麥當勞啦。麥當勞方面嘅話，呢啲穩定股票嘅話咧，我自己都係繼續部署住嘅。始終咧，其實而家美股估值咧都係比較高嘅，而我自己就覺得應該咧係買翻少少防守股嘅，而防守股咧嘅首選咧都係就係麥當勞啦。而係咯，麥當勞而家嘅現價咧真係比較平嘅，而我自己就覺得其實基本上300蚊樓下嘅話咧都係可以買嘅，所以就我自己就覺得只要你係有耐性嘅話咧，就可以買隻麥當勞啦。麥當勞之外嘅話，你亦都可以留意下咧，就係 Flutter 啦。Flutter 我自己咧都係繼續睇好啦。而我呢排咧都係不斷叫大家買嗰啲賭股，即係一隻 Flutter 啦，第二隻就係隻美高梅啊。而我自己就覺得其實美高梅就係平啦，而 Flutter 我就覺得其實佢呢啲增長咧真係好快嘅。而我自己就覺得其實佢呢排跌落嚟，我自己真係覺得係冇乜原因啊。而我自己就覺得佢嚟緊咧係升翻最之前330蚊機會咧都係比較大嘅。而我就覺得佢如果嚟緊係可以繼續有增長嘅話咧，即係佢下年世界盃咧又多咗科年啦，所以就我自己就覺得嚟緊咧係佢上去350蚊啊機會咧都係比較大嘅。所以就呢排咧我都係繼續部署住啲賭股啦，同埋隻麥當勞啦，同埋咧亦都係部署住啦，就係隻OXY 嘅。OXY 方面嘅話咧都係咁講啦，其實現價咧真係好平嘅，加上我嚟緊咧亦都係睇好油價嘅，所以就如果油價係升，加上佢係價值回歸嘅話咧，其實呢隻咧真係上60蚊啊，甚至70蚊機會都係比較大嘅。所以就係咯，暫時呢個都係個倉位咧，都冇乜變動嘅。而我主要咧都係部署呢幾隻股份嘅。好啦，都冇乜特別啦，就基本上我都唔係投資建議啦，就意見只供參考。記得大家睇完消防先做，冇操作嘅部署啦。就投資就涉及風險，任何收益損失對本人無關嘅。好啦，就講到差唔多，拜拜。